我諗住話幫你放啲豆落去試試，但係忘記咗你冇俾嗰個搞咖啡嗰個嘢俾我。我依家冇得試嗰個豆方面嘅問題。講我而家插電，你都係開機05嘅啫。嗱，而家開機。見到未？咁因為正常你要磨豆，但係而家我冇得磨豆，因為你冇俾嗰個嘢我。咁我哋就整一個呢個啦，呢個熱水係咪啊？跟住點樣？跟住撳咩啊？撳呢個。好。嘥咗啲豆啦，嘥咗啲豆啦。Hot water。嗱，一直都冇205個問題。因為冇你嗰嚿嘢，所以我依家冇得試。所以一般最好啲客呢，我哋建議帶齊晒啲配件，因為唔係部機通用嘅。到而家一直都冇乜問題。都差唔多滿啦嘛。應該滿啦，算啦，滿啦。咖啡沖好咗，一直都冇問題。再熄機，好，重新再開多次機睇睇。OK， no problem。我哋星期6就開始放假，老細。聽日就最後一日攞機。我放生日假期。你睇下急唔急？急嘅話咧，就聽日早上10點到12點，晚上8點到10點。跟住我星期6、星期日、星期1生日去潮州玩生日。就星期2返嚟香港嘅。你急用咧就聽日過嚟攞，唔急用嘅話咧就星期2、星期3過嚟攞。